係嗱，頭先都有少少提到嘅，因為而家嘅收費，即係無論你急症室啊、其他診斷或者藥物加到20蚊4個禮拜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即係有增加㗎嘛，係咪？咁呢啲就係投放翻頭先講入新藥，你入新藥一定要增加咗個使費㗎嘛，呢個第一。第二咧，增加得嚟咧，仲要係我哋覺得係可以同藥廠議價啦嚇。咁當然我哋會參考其他國家嘅，咁就係其實我哋有陣時會發現到咧，甚至乎香港嘅價錢咧，仲比英國同澳洲仲要貴。唔好同內地講，因為內地係醫保價梗係最平㗎啦，係咪？同埋佢個 bargaining power，即係個議價能力係高。但係我哋都發覺有啲藥物咧係即係佢仲貴過英國貴過澳洲。咁當然你話澳洲係咪有個系統或者英國有咩系統同佢講價咁？但係我哋會參考啲國家嘅藥價嘅第一。咁另外就係減少浪費咯頭先我提到，你諗下，如果我哋個撲熱息痛即係2000幾萬，你就50%慳翻1000萬㗎喎即係仲係需要時服食嗰啲就唔好即係咪都俾咁多去？你記住呢個淨係撲熱息痛啫喎，撲熱息痛咧喺醫管局嚟講係1毫子一粒嘅啫都講緊2000幾萬。咁你未講啲慢性病啲高血壓膽固醇，講緊可能幾蚊，甚至乎十幾蚊一粒，佢慳得一粒已經好犀利嘅。所以係減少浪費，啲錢喺邊度嚟咧？你話擴大個安全網，主要當然係頭先講啦嗰個收費嗰個增加啦，某啲項目係啦。另外就係嗰個能者要共付啦令到佢唔好濫用因為而家咧因為我本身都喺醫院做過好多年。咁其實都睇到啲病人咧，有陣時真係攞藥，你俾咗我先啦，即係你食唔食我嘅事啦，即係，即係呢個係同埋啲藥膏多到咧，佢哋有陣時佢拎翻嚟嗰陣時，真係多到揾個車推翻嚟藥膏喎，你記住，淨係藥膏都揾個車推翻嚟俾我哋咯。你諗下佢攞藥嗰個，即係當然你話佢係咪唔用定係話我哋俾得多咁所以而家咪我哋冇怪晒病人嘅，咁始終病人。你俾咁長，梗係啦。我有頭一個禮拜我有事翻去提早覆診，醫生話不如改個第二隻啦。咁樣因為醫管局以前係俾好長噶嘛，係咪？咁我哋都有責任嘅，所以而家咪分段咯。由6個月開始咯。咁當然睇下個反應先啦。如果6個月發覺咦唔得喎，病人未必接受咁就唔可以再減啦。咁但係如果佢接受到，你咪一路褪咯。不過最終極嗰個解決方案就係彭鴻昌嗰個，我成日喺彭鴻昌聽到佢講，就社區藥房。社區藥房咧，記住唔係就係為咗配藥為咗配藥你會覺得哇都係麻煩啦，即係舉例咋，每2個月翻去社區藥房揾藥劑師配都覺得麻煩。但係記住你同藥劑師傾偈係有得益。第一，你有咩任何問題問佢咧，同藥啦當然藥嘅問題，佢要解答俾你聽同埋會幫你整合你啲藥係咪有冇啲即係。兩個醫生又開同一樣嘅藥，都係止痛藥中藥私家醫生又開呢啲你初初可能唔慣嘅，即係你配藥啫嘛，做咩同我講咁多嘢啫？但係當你年紀一路大嗰陣時候，食好多藥，你就中意去揾社區藥劑師，真嘅係咪？當你年紀大嗰陣時候，係咪中意揾人傾偈我好少嘅，暫時未去到呢個。咁年紀大要揾人傾偈嗰陣時候咧，外國係咁嘅，因為佢真係揾個藥劑師傾偈，喂有冇啲預防傷風感冒即係呢啲嘛即係啲小毛病嗰啲咧，唔使去私家醫生度。我好贊成透明度㗎，我鼓勵病人組織去做。當然你話醫管局係咪應該帶頭？醫管局一定會俾資訊，除咗藥錢我哋有掣肘㗎咁但係就其實啲藥錢都唔難揾嘅，即係我有陣時都講啦。其實你問下啲病友都知啦，我俾緊唔知幾多錢呢隻藥，你咪搜集佢哋嗰啲自己去做咯。因為病人組織自己去搜集呢啲藥錢係咪點樣用途咧？醫管局係干預嘅，因為係你哋做啫嘛，又唔係我做，係咪？但係我係唯一一樣嘢覺得就病人要知多啲，即係嗰個信息就是新藥第二就參與治療嘅決定，因為你要俾錢㗎嘛，或者唔俾都好啦，你係個身體係你自己。第三樣嘢透明度因為記住遲早都會做病人㗎啦即係當然你話有冇人病會過咗身，即係老死都有嘅，但係遲早人口老化，自己老嗰陣時都有病，咁所以調翻轉頭，你問翻藥廠啲同事佢想唔想多啲資訊咧？如果你係病人，
我唔知藥廠啲同事會唔會病啊？即係你問翻佢即係你病嗰陣時候，你想唔想多資訊？你想唔想有人資助你？你想唔想啲藥價貴？你問翻啲藥廠啲同事，請問你想唔想啲藥價貴啊？咁咯，係啊，所以其實以心比心咧，其實應該要做嘅。頭先講啲嘢，即係個資訊同埋個透明度，同埋彭鴻昌做咗好多噶啦。其實彭鴻昌可以借助佢一臂之力去搞呢樣嘢。係啊，好。因為社區藥房即係當然好啊，服務上，但係日後要用到嘅時候，會唔會即係需要額外再即係需要俾個費用咧嚇？咁呢個又係我哋最關注啦，又係即係基層嘅市民，咁佢又未必用得到嚇。咁呢個另外一樣嘢要處理啦。透露少少啦，即係政府喺2026年尾咧就會行社區藥房，即係醫管局嘅復配咧就俾社區藥房嘅藥劑師啦。記住，藥房係一個死物嚟㗎，你唔會話去睇診所㗎，你會睇醫生。去到社區藥房，你係睇藥劑師啊，千祈唔好話我去揾藥房，去揾藥劑師。所以啲售貨員嗰啲唔得嘅啊，我哋要揾藥劑師第一件事。第二件事咧，個藥費係唔變嘅啊，你醫管局俾開。而家就將會係20蚊4個禮拜啦，係唔變㗎，即係你唔會話我去即係社區藥劑師度會加價或者問佢嘢係要俾錢，係唔使嘅。你成個鐘頭同佢傾偈係唔使錢嘅。當然佢會唔會成個鐘頭同你傾啊？一件事咧係啦，咁唔會嘅，有啲真係好好傾嘅，即係當然自己識做啦，你冇理由阻住後邊啊，後邊成條龍喺望喺後邊。嗱，再重複一次你喺醫管局俾嘅藥費同喺社區藥房嘅藥費係不變第一，第二佢個專業服務嘅意見係唔使錢嘅當然有啲服務要錢㗎，譬如我唔知即係遲啲佢會公佈㗎啦，即係有啲係專人要用到真係成個鐘頭嗰啲，可能要錢我唔知，會喺間房嗰度同你即係面對面嗰啲咧但係普通你喺 counter，喂，請問呢個撲熱息痛或者啲隻藥有咩副作用？答咗你係唔使俾錢嘅，知唔知啊？即係有隻新藥，一隻癌藥喎，我食咗會嘔藥劑師有冇方法食咗隻癌藥可以少啲嘔咧？點樣去控制或者管理我嘅副作用咧？係唔使俾錢嘅，就咁問嘅，得唔得啊？盡用呢啲，記住係藥劑師唔係售貨員。好，睇下台下嘅朋友仲有冇問題、意見？冇啦，係咪？好啊，咁我哋就都時間差唔多。今日我哋有好豐富嘅討論啦，就算呢兩個問題，亦都係病人最關注啦，就係有藥有冇得用，有藥有冇錢用，呢兩個問題咧都係好關注嘅。咁多謝晒咁多位嘉賓，咁咧就分享咗佢哋意見。咁偉傑就即係交託我要總結一下嗰個討論嘅。不過我諗頭先都講咗好多㗎啦。其實最主要都係希望大家有藥有得用，有藥亦都有錢用得到。咁就住即係今日最新嗰個醫療收費嘅一個改革咧，局長強調係一個改革啊，大家唔好諗住咧就係即係加幾多倍啊，唔好諗呢樣嘢啦。即係一個改革嚟，一個改革咧就係希望即係再引導啲資源咧去處理針對一啲特別大家最關注嘅就重症嘅病人。不過我好初步有個咁樣嘅簡單嘅回應啫，就係頭先崔化都講啦，其實成個改革背後一個叫能者共付嘅概念啊嘛。但係我另一個角度睇就係似乎係一個病者多付嘅概念。因為大家都係用緊醫管局服務，咁你加呢啲人嘅錢，然之後咧就將佢再補貼一啲即係雖然有危重病嘅病人，咁就似乎一個即係咁樣內部病咗啦，你就要再俾多啲俾啲更加病嘅人，或者係即係要俾得更加多錢嘅病人，咁呢個係咪一個成個醫療融資用咁嘅方法處理咧？呢個就即係我有咁樣嘅疑問。不過當然嗰個就亦都即係跳出咗今日嗰個討論啦。但係呢個問題咧。即係我哋就住無論係藥費又好，或者醫療科技嘅創新又好，或者我哋未來即係好多醫療嘅人手各樣設備要不斷去即係更新，咁都涉及到好多唔同嘅資源嘅。呢啲資源係咪單係靠病人自己揞錢俾得多啲就得咧？咁當然背後政府有佢好大幅嘅資助啦，但係夠唔夠咧？一旦政府嘅財政好似呢段時間咁樣有壓力啦，其實咧都係會浮動嘅。咁係咪應該要有
更加好嘅更加叫做話財務安全嘅一個融資方法去處理呢啲問題咧？咁我覺得呢啲就再留待日後討論啦。不過今日我哋即係好高興咧，就算呢個用藥嘅問題咧，我哋得到一啲新嘅啟示。咁我哋都期望再睇下咧，就從過去一路都講入藥啊，有錢用藥啊，其實一路講咧都見到政策方面都係有多新嘅發展。咁我哋都期望咧，即係今日討論再帶動喺未來更加多嘅發展出嚟，包括咗就係點樣逐步將一加變成一嘅機制啦嚇。咁呢個就即係請阿 Frank 要繼續努力啦，同佢啲同事。咁如果有啲乜嘢需要政府係額外俾資源嘅，你同我哋講，咁我哋再同政府幫你爭取。咁另外就當然去到醫管局嗰個層面點樣可以再擴闊到一啲資助俾到癌症啊、危疾重症嘅病人真係唔會望藥輕嘆啊，即係有錢用得到藥咧咁同樣啦追法我哋都繼續裏應外合繼續即係保護病人啊。